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芒果蛋糕。新鮮芒果好味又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我係大叔。今日我要示範嘅咧就係芒果蛋糕。咁佢有乜嘢同之前嗰啲唔同？其實分別唔係好大，但係佢某啲步驟咧，自己去試咧就要試好幾次先知道點樣整嘅。咁唔理你，譬如母親節、父親節、生日就算平時都可以整嘅，因為呢個真係唔難整嘅蛋糕嚇。只要咧佢唯一嗰個要求就係你要芒果當造，即係你唔一定話我一定要某一款芒果，只要你揾到嗰個芒果係甜嘅就得㗎。咁原因就係因為你成個蛋糕咧，佢嘅主角就係芒果，所以叫芒果蛋糕。咁如果你個芒果唔甜咧，咁一整出嚟嘅蛋糕咧就會變咗冇咁好食嘅，因為你啖啖都芒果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啖啖芒果都係酸嘅咧，咁就唔係咁好啦。可唔可以用其他嗱？因為呢一個做法咧，我係要減略咗某啲嘢，等好多人都嗰啲部分就唔使話我有咩技術乜嘢，係唔使嘅。咁你變咗你整呢樣咧，你如果你換其他落去咧，就有可能整得冇咁好嚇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話芒果蛋糕咧，其實我平時咧，如果要整芒果蛋糕，我可以好快，因為佢係特定攞咗芒果做一個主角，跟住之後咧，其他嘢咧就可以盡量。即係你話簡略啲又得，或者話你話唔需要咁講究技術都得。咁究竟點樣整咧？喺我講之前咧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影片咧，你仲未訂閱嘅話咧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。咁而家等我即刻話俾你聽，究竟點樣整呢個咁靚嘅芒果蛋糕 ？Let us begin。其實咧我就整過啦，唔難整嘅。首先咧就蛋白同蛋黃咧就要分開，咁原因咧就係一陣咧就我哋整個蛋糕嗰陣時，就個蛋白咧只可以有糖喺入面去攪，就唔可以有蛋黃，亦都唔可以有其他成分。所以你叫我揾個碗，首先咧就要你肯定個蛋係新鮮㗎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要將佢咧一陣分開兩個兜。最好咧就蛋白個兜大兜啲嘅嚇，咁你一陣睇落去咧你就知點解啦。你分完之後咧，嗰個蛋黃嗰邊加奶啦、雲呢啦、香草精啦，跟住咧同埋個麵粉。麵粉要篩一篩嘅，咁大粒嗰啲粗嗰啲就唔要嘅。平時咧，我如果煮其他蛋糕咧，我就落牛油嘅，用咗個牛油。但係呢一個咧，我就落菜油。原因咧就係牛油咧係香，但係咧佢個味會冚過咗嗰個芒果嗰啲嘅。咁其實你係要食芒果蛋糕芒果味，咁就唔想有太多其他味。麵粉咧呢個低筋麵粉咧，即係我哋叫整蛋糕專用嘅麵粉咧，就會篩一篩佢。咁大粒嗰啲粉咧，即係結咗嗰啲粉咧就唔好要。跟住就攪。首先咧要好肯定啲粉咧攪勻咗，同啲蛋漿嗰啲攪到勻晒啦。咁咧你先好去整下一步。咁下一步咧就係將個蛋白用攪拌機打。咁打之後咧就嗰啲糖咧就要分3次落去。咁就慢慢落。咁你話喂打到點樣？打到咧，你拎起嗰個攪拌機嗰陣時，就佢入面嗰度咧，嗰個蛋白咧係有少少拉得起嘅。咁咧你就係叫做搞掂。你一陣就會睇到噶啦。我會拎起佢糖就一定要分開3次啦。一次擺落去揾呢啲攪拌機，咪都搞到搞得冇咁靚嘅。咁你想食得個甜味平均啲將人煮出嚟嗰個蛋糕靚啲咧，咁咧就分開佢啦。整好之後咧，你咧就見到咧佢差唔多搞掂咧，你就會變咗好似cream 咁嘅。咁但係呢啲氣你見到咧有少少黐氣咁就得。跟住咧就將個蛋白擺落蛋黃度分3次。第一次咧
即係1/3啦，頭1/3咧，你就可以攪勻佢，係唔驚嘅。咁因為之後咧，你會一路慢慢咧，佢啲入面啲泡泡就會消失。但係第一次咧，可以有多啲空氣入去係唔緊要，你就攪勻佢先。跟住咧，第2次同第3次咧，你就要好似喺度得一菜咁樣啦，唔好攪，因為你越攪越多泡咧，佢越多氣孔咧，一陣食落去嗰陣時咧，一來就冇咁好味，二來咧就你會見到似個蛋糕切出嚟，中間好多個氣孔窿咧就唔靚嗱。咁一刀一刀，盡量就冇乜空氣入去嚇。咁好，第2嘢之後，點解你叫蛋白個兜大啲？因為就係咁。第3下咧就調翻轉嗱，因為完全冇空氣咧就唔得嘅。咁啊，趁呢個時候咧就即係倒落去嘅時候咧就有少少空氣。咁咧你就調翻轉嚟到第3下咧就倒翻落個剩翻嘅蛋白度，又係咁樣好似切菜咁搞咗幾下，跟住咧就一刀一刀咁樣界，咁啊整勻佢嘅嚇。咁當然啦，中間咧啲邊嗰啲咧你都可以嚇搞一搞，即係整到啲邊咧要撈埋，但係盡量就慢慢切嗱。跟住咧，你用嗰個兜咧，我今次呢個8寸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嗰啲個底拎得開嘅咧，就要包錫紙。如果你成個密封嘅咧，咁你可以唔使。但密封有個唔好處就係你拎出嚟嗰時好麻煩，我就會建議咧個底係拆得開嘅嗱。咁你就要包2層錫紙，一層可能穿。嗰啲水就會入去，因為我一陣就倒熱水嘅嚇，咁先擺落去焗嘅嗱。包2層咧就保證冇問題。跟住咧就倒啲，即係圍好佢，等佢唔好黐住嗰個兜啦。跟住咧就將呢一個倒落去，慢慢倒，唔使心急嗱。咁煮咧個溫度咧就喺度啦嗱。點解話33到35咧？睇你個爐有幾熱嗱。咁點樣試嘅熟味咧？我一陣會話你聽嗱。咁你倒落去之後咧，就完成咗之後咧，你就要燉一燉佢，燉翻入面啲空氣出嚟嚇，都要燉。你燉多幾下唔緊要嘅嗱。跟住咧就倒啲熱水嗱，倒幾多咧？成個盤咧滿咧就即係唔係滿啊，即係填勻咧就 OK 啦，少少大概半寸咁上下啫。跟住就擺落去個爐度焗嗱。佢焗完咧，你攞啲竹籤插入去掹出嚟，冇濕嘅，咁個蛋糕就熟啦嗱。跟趁佢整緊嘅時候咧，焗緊咧，你就切芒果片啦嗱。最好咧就拎住個芒果嗱，小心啊！你如果驚咧就戴手套，但係我就唔建議，因為滑嚇。你攞把刀咧慢慢切，就冇心急，一陣切到手嗱。切滿咗一盤之後咧，佢嗰啲芒果兩邊，即係中間個圍咗心側邊嗰啲肉咧，可以切出嚟。啲邊邊角角咧冇咁靚嘅切出嚟。咁我就用4個芒果，3個切片，1個就切粒。啲邊咧我就又係擺埋一齊，一陣咧就夾喺2個蛋糕中間嘅。咁因為唔使咁靚，睇唔清楚。咁啊，但係咧你切得靚嗰啲咧，要鋪面裝飾嗰啲咧，就要分開啦嗱。咁我呢個咧就2個做法嘅，一個咧就切一粒粒，咁一個咧就將個冇切皮嘅芒果咧就解開兩邊之後咧，就攞個會整到圓形即係生果嗰個根咧就係筆嗱，隨你嘅啫，你中意切片都得㗎，佢跟住整到玫瑰花，睇你咩時候食整咩節日嗰個咧就真係好隨你啦。同埋我話用士多啤梨，你中意落埋奇異果又得，落啲哈密瓜都得，咁等個顏色再鮮豔啲，再多啲顏色都得。嗱，呢個咧就隨你，咁但係我就整俾你哋睇下，咁點樣整嚇？咁整完之後咧，嗱呢個芒果片咧，因為你未食用得㗎，就揾保鮮紙包擺落雪櫃，用得先攞出嚟。嗱，而家就試啦，冇濕嘅就拎得出嚟。我呢個咧就焗咗33分鐘嘅啫，因為我知我焗爐，咁但係有啲焗爐咧差少少咧，或者細啲嗰啲就可以35嗱。跟住咧就整個忌廉物，咁啊攞咗 heavy cream 啦，咁啊落3杯，咁跟住咧糖就落1杯嗱，因為我個糖咧就用咗呢個半杯嗰個量杯，所以咧你就見咗我落2次，但係其實係1杯嘅啫個份量。
落咗落去咧之後咧，你就打，因為你而家個蛋糕咧要攤凍佢啊，大概攤10分鐘、15分鐘，你先好去解開佢入面，擺唔係你啲忌廉擺入去咧即刻溶噶。嗱，你咁打之前咧，你就盡量用手喺度轉幾個圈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啲粉會彈到周圍都係嘅。你一嚟就開機。如果驚佢彈咧，你可以喺個面度咧鋪2張即係一張廚房紙，咁啊頂一頂，即係遮住佢。咁你搞到咁上下，佢就唔會再彈嘅。嗱，點為之搞好咧？你到你拎起反轉咧，嗰啲忌廉咧唔跌落嚟，黐咗喺個兜度咧，咁就叫完成。唔好整太耐，整得耐咧反而唔好，同埋硬嘅嚇。咁咧嗱，蛋糕而家咧攤凍咗就拎出嚟。你睇下，如果冇好似我呢個咧，你可以用把刀切開佢一半都得嘅。我咧就會建議用2層，因為3層厚得滯。如果啲芒果唔夠大個咧，就冚唔晒嘅，咁就唔靚嚇。跟住咧，佢個面咧有少少脆脆地咧，即係因為焗過啊嘛。咁你如果想唔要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方法反轉佢擺喺個煎度，咁佢咧就會黐得咗啦。如果你話喂唔得，我中意要個面係有少少脆脆地嘅，咁咧你見到我攞咗張牛油紙出嚟，你擺牛油紙上面，咁就冇事啦。咁啊睇下你點，因為我反正要搽嘢，我唔中意佢個面有少少脆，咬落去個口感有少少唔同。嗱，跟住就先鋪一層忌廉係面啲 cream， 上面就揼你頭先啲邊邊角角嗰啲冇咁靚嘅芒果，就鋪滿佢啦，自己食就唔使慳嘅。鋪滿然之後，上面再鋪浸 cream， 之後再冚個蛋糕。嗱，跟住啲人咧就會話你外面鋪嗰陣 cream 咧，你如果技術唔好咧，話就好難整。嗱，今次咧就係唔使擔心呢樣嘢，原因就係咧，因為你喺嗰個 cream 上面會再鋪芒果，所以冇咁靚唔緊要，你只要將嗰啲 cream 包住成個蛋糕咁就得啦。呢個係純粹為好食嘅啫。嗱，你見唔見成個面係甩出嚟㗎啦？如果唔想咧，就擺喺牛油紙上面嗱，跟住咧就鋪滿呢啲 cream 咧，連埋側邊都慢慢咁樣整好佢。咁但係唔使話整到好完美，話好滑好靚，因為你鋪完個芒果之後咧睇唔到嘅。所以我話咧整呢個咧就技術咧就唔係必要嚇，因為如果你要整其他蛋糕話，你要戒到好靚，整到好完美，因為你睇到㗎嘛啲 cream。但係呢個咧你就唔需要話真係睇到，你淨係整到佢平一平。你唔好話一邊好高一邊好低，你鋪咗芒果都覺嚇。咁咧就將啲大塊啲咧就喺側邊，一塊一塊搭住嚟鋪嚇。咁咧啲切得嗰啲冇咁靚嘅口喺個頂，因為個頂會再冚其他細塊嘅芒果肉嚇喺上面遮住嘅。咁所以咧你切得靚嘅咧就向下，跟住就補呢啲細塊嘅喺面。補完之後咧，上面你可以擺士多啤梨又得，芒果肉又得，咁你中意擺乜嘢都得。嗱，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咋。整呢個蛋糕咧，前後後連焗咧，你整嘅嘢咧2個鐘頭內實整好。嗱，如果你想佢再靚啲咧，你揾啲糖開水溶咗之後咧，就揾個掃喺個面咧，佢就會再拎啲嘅。咁但係咧就會甜好多。咁咧我就唔整嘅，但係如果你想佢靚咧，可以咁整。嗱，跟住去啲 cream 喺嗰啲邊度，咁啊收咗佢，等佢睇落去靚啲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如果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